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第二节嘅啤李漫步。咁今日十六号啦，咁琴日咧大屿山姜山道发生一个夺命车祸，各位。咁一個大陸嘅單車女網紅叫海莉子希蓮啊，咁啊相約十名車友騎遊期間啊，咁啊出事嘅。嗱，我睇翻啲細節咧，原來佢係即係都係單車網紅，但如果喺大陸嚟講就唔算話好紅啦，一得萬三名粉絲。嗯 ，OK， 咁但係都有十八萬個點贊。咁佢亦都去周圍去嘅喎。嗱，除咗嚟香港之外咧。在國內咁，其實佢都係會啊，我諗啊，第一拍下片啦，你知而家冇乜錢賺。第二佢可能只係踩單車啊，睇下啲名山大川啊，分享下啲秀麗風景啊。咁有陣時可以做下直播，或者人哋買下嘢啊。一路做直播一路踩。咁佢亦都有代言一啲即係關於單車嘅用品嘅啊。咁啊，呢單嘢當然係不幸啦。咁我去到呢個位咧，我琴日我可能我又冇乜細睇啦，我就冇乜細睇啲留言啊嗰樣嘢。咁啊，似乎咧啊～都冇乜人，我諗實有嘅，但我睇唔到啫。話大陸妹抵撚死啦，兩個踩單車咁樣，有冇呢啲留言啊？都少啊，係嘛？都係為個司機申冤。唔係為個司機申冤，佢哋另外一單啦，係嘛？但係即係話佢抵撚死啊！呢個女人，我就唔係好覺啦，係嘛？咁我覺得呢個係合理嘅，係嘛？因為點解咧？即係一個咁後生女，係嘛？咁當然佢可以係藍絲，佢可以係 NDC， 我哋唔知嚇。咁啊，司機咧就大家唔使咁啊，等佢擔心。我諗。佢而家暫時被呢個涉嫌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被捕扣查咧，就係查案嘅啫。因為咧點睇咧，佢都唔應該有事。因為其實大家睇下形勢，甚至乎報道都有講啊。當其時，阿海莉子、阿希蓮落斜 ，OK， 司機對面線上斜。係佢自己落斜收紅，其實呢啲常有嘅，因為譬如我以前住碗窯都有個舅公啊，咁樣湊個孫落斜好斜嗰度，個單車突然間失控，佢為咗護個孫啊，咁佢就走咗嘅都係死亡嘅。好啦，佢點知唔知係咪點樣失控啦？佢越線炒入人哋個車底，咁架車向上行緊嘅，剪過去。其實呢個司機係相當無辜，佢冇做錯任何嘢，亦都冇超速，行翻自己條線。咁但係你可能個程序咧，我唔覺得即係即係香港特區政府亦都冇需要要砌佢啊！即係話，喂，屌你老母，你醒醒個大，喂，車輛醒個大，我要交代，冇呢樣嘢嘅。好啦，咁你話人生幾無常咧？嗱，佢琴日朝咧出事前咧，原來仲同埋一班可能係香港弱嘅網友喎，因為。嗱，呢幾個騎友咧，包括咧，就係今日出嚟澄清工聯會嗰條茂利啊，黃大仙唔貴叫咩名？有人話佢好早走咗，佢話唔係啊，佢話唔係啊，佢話我啲今次嘅活動係我自費嘅，即係報名喺網上面見到，咁一齊踩單車，出咗事之後咧，佢又留喺現場，同亦都有落埋口供。佢話咩？佢有份，但係佢又唔喺佢嗰度，但係有落口供。我諗一樣嘢啫，如果你唔喺現場，點解要你落口供？咁啊，都會落嘅，咁又唔好咁講，係咪落口供咧？我覺得嗰樣嘢，因為咁樣叫協助調查啊嘛。我覺得佢可能喺現場話：，喂，你係咪咩？我諗差人會咁樣，唔係，係咪幾時幾點啊？你同佢我冇啊，我係星期六晚，佢話見到喺個微信度見到話約，咁講完時約咗喺邊度等咯。一齊同佢談，不由先佢行落嚟呢度時候，我喺上面我睇唔到啊。我諗係嗰啲啦，即係問話啦，咁啊叫佢用落口供呢一樣嘢嚟咩啦？係嘛？咁啊我覺得即係如果差人俾得佢走，咪係俾佢走咯。哇！唔需要講咁多嘢㗎嚇。咁老實講，你話如果唔喺嗰度嘅，人哋都會問嘅。咁講真，喂，咁你同佢幾時啊？咁問埋咁嗰啲咯嚇。咁啊，始終都係咁後生咧，即係你話人係幾撚化學啊？呢啲路係咪咁適合踩單車？梗係唔撚適合啦！你仲要唔熟？你仲要唔熟？嗱，你話喺大陸落嚟唔知唔緊要啊，但你區議員出嚟唔係嗰區，梗係啦，即係盡量都叫啲你梗係唔會騎遊呢啲啦，唔會，梗係你唔係啊！嗱，警方都話，即係工聯會，警方提醒騎單車人士量力而為，特別係一啲唔熟悉嘅路段，嗱，佢直情咁講啊，就話好斜嘅多彎嘅道路上面騎行，危險程度倍增啊！例如今次意外嘅姜山道呢個。
呢段路嘅特點就係波道大，即係斜啦，彎多，路又窄，盲眼位亦都多。對於騎單車人士技術到同埋單車操控要求十分高。嗱，即使你好高啊，我當你阿希尼，你唔熟段路啊嘛，啊，佢話如果未能夠妥善掌控單車，一旦發生意外咧，好可能會嚴重受傷。警方建議市民大眾因應自己自身能力去選擇騎行路段，避免喺車流多、常有大型車輛駕駛嘅道路上騎行。嗱，尤其是你又唔熟，又斜，又有公巴，真有公有車行啊嘛嗰度，屌梗係唔撚得啦！所以我見到有啲人寫話，點解司機剎唔住車？點剎啫？你衝埋嚟！屌你我點剎？你撞後邊喎、啊！係你衝埋嚟攝入我後面啊！即係如果你係喺前邊，佢面對面，我都話可以咩？唉，真係咁喎！係嘛？真係咁。我哋睇下阿希尼先啦嚇，即係我哋又唔會講嗰啲咩阿貝達啊，我哋又唔講嗰啲咩靚女嗰啲啦。但係咧嗱咁後生都充滿陽光啊，係嘛？嗱下一張。嗱呢張就係嗰日嘅喎，應該係好似係琴日嘅啫，啊，即係朝頭早啊。咁你知啦，做呢啲係不斷影相，不斷要 po 啊嘛。OK， 好啦，嗱呢一單嘢咧，我反而唔係想講呢單嘢當年嘅嚴重啦，但我想講下馬俊偉。首先就係中大有個教授同埋博士生兩條友領養咧雪橇狗。啊！咁啊喺深圳虐殺喎，我又唔知點解佢係咪香港領養定邊度領養啊？唔重要啦。我估喺香港領養。深圳人。深圳啊！但係咁快可以翻到深圳嘅，唔係要咩咁咩？喺深圳個領養咧。嗱、啊，唔緊要，喂，咁當然係人神共憤啦。嗱、啊，馬俊偉發公開信，肅中大嚴肅跟進。嗱、啊，首先我哋逐樣嘢講，我唔係馬俊偉係一個男士，而且。我覺得佢人格相當有問題，啊，即係點樣見高拜啊、向低踩啊嗰種，啊，呢個唔係重點。但係縱然係咁，佢可唔可以愛動物咧？當然可以啦。佢發呢個公開信要求中大嚴肅跟進，有冇道理咧？唔會去到呢啲時候，我哋唔需要即係譬如咁撚係即係人神共憤嘅嘢，就冇需要特別挑剔嘅。但係當我見到佢咧，第一封信咧，唔係第一封信。第一，佢係得一封嘅，致 The Chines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香港中文大學。第一句，本人馬俊偉僅代表自己咧。嗱，其實咧，我就喺呢一句入邊咧，我當年咁樣寫，又唔係話好高傲，亦都唔係話好貶低自己，但係咧可以睇得出咧，從呢啲咁嘅自覺入邊啊，從呢啲咁嘅字眼入邊啊，佢呢條友係幾自覺噶，幾自覺咩咧？覺得自己。人哋識佢啦，佢覺得自己一件事嚟嘅、我係馬俊偉啊，經歷過社會奮鬥嚇、啊。好啦，咁啊咁當然啦，你問我，屌你媽，更加好多嘢。我唔係話你條啲狗條命唔矜貴，因為條狗命同人命，我覺得特別喺如果我哋學佛嗰啲人咧，我唔係啦，就更加覺得都係眾生啦。喂，有更加多人應該值得你去發聲嘅，你都唔發聲。喂，呢啲嘢就具名要發聲，係嘛？咁當然呢件事當然要發聲嘅。深圳公安局去做嘢添啊要。阿拉斯加雪橇犬胖虎喺深圳被領養人虐打勒死嘅事件，涉事情侶懷疑係香港中文大學嘅助教杜恆同埋博士生李岩。OK， 新城首席營運總監，喂，其實新城點解會揾佢咧？戇鳩。屌你老母！你覺得？嗱，佢嗰陣時擦曬鞋啦，於是乎入咗港大攞到個梯圖啦，跟住揾阿新城，你揾乜嘢人都死啦！好似佢喺港台走到去新城，有啲咩搞作？唔係唔知。除咗之前擦曬鞋做啲訪問之外，唔係你問題係，喂，其實新城仲係咪李生嘅李生啊嘛？係啊，搞嚟做乜撚嘢啫？影響力又冇，有殺頭有殺頭冇風告嘅嘢嚟嘅，即係而家做呢啲做嚟做咩啫？仲要養班咁嘅廢柴，喂你申城啊，揾阿林康正揾我入去啊，就揾我哋兩個入去啊，唔使多啊，屌你俾廿萬個月我哋，屌即係冇人啦、啊、當然嚇、啊，喂我保證你收視翻倍，我保證啊，保證啊，要翻倍好撚容易啫嘛，我自己啲咩你晚報都望我去曬聽已經夠啦，佢有兩人聽啊，係咪先？喂咁啊其他節目嘅，我覺得其實電台啊呢、這個
Radio Broadcast 根本是勾了的了，哎呀不是，還有很多人需要，是你班友因為要保住份工，你才說有很多人需要啫，你有哪個人聽啊？你慢慢慢慢一年比一年少嘛，就算聽台啊，你記唔記得 D100 最出名啦？當年 DBC 攞唔到個牌，結果啊大伯好不情願地就唯有做啊網台啦。嗱嗰陣時我呢度有網台，嗰度咩直播好撚煩嘅。後來慢慢發覺咦唔撚係喎，原來網台好撚多人聽喎，係咁俾錢喎。嗱咁你話誒唔係啊？俾你而家唔撚掂，而家唔撚掂係因為而家政治局勢發展到咁樣咁解啫。如果唔係嘅，喂 D 一百嗰陣時做網台，我真係唔覺。如果你話香港大情勢冇變嘅，或者冇2019年啊、20即係呢幾年嗰啲事情發生咧，喂，我諗而家 D 一百咧，可能因為係大大越過曬港台商台添啊。點解啊？因為佢用年嘅時間嚟教識咗啲唔識得聽網台嘅人都識聽網台啊嘛。佢因為冇嗰啲啊言論嘅限制嚇，又或者唔好話而家有言論限制啦，其實你可以照講噶嚇。咁但係佢更加更加大膽講嗰啲咁樣嘅主持人繼續喺香港大膽去係越彈時事。喂，其實佢可能而家已經係遠遠拋離咗噶咯喎，係嘛？好啦，然後你嚟咁乜馬俊偉咧，就周圍攝咗去新城營運總監笑撚死。咁啊，呢個馬俊偉亦都為叛府即係只狗發聲啦，以個人名義發出公開信嚇，要求中大嚴肅跟進件事件。咁啊嗱，中大日前公開表示高度重視事件，就好似呢一個啊寶蓮寺咁樣高度重視事件嘅啊，嚴肅處理緊啊。佢話咧就會按既定程序進行調查。你有咩既定程序咧？中大？屌你老母！你哋真係知道啊！好撚多時會有人即係殺狗啊、勒貓啊，於是乎整定個程序啊去調查。我都唔知有咩既定程序。屌你老母！人哋道行啊、李岩啊，聽個名就知道來自內地咧，唔通炒鳩佢哋夠膽？我撚唔信啊！屌你老母真係。好啦，本部而家向中大查詢跟進情況。嗱，事源咧 ，OK， 叛府咧喺今年5月14日喺深圳，我喺深圳嘅。就獲得呢個道行同埋李岩領養，但係李岩咧就9月4日嗰日就同義工講話道行打撚死咗只狗，佢話我老公今日教狗嘅時候冇留意到分寸，反應過嚟嘅時候只狗已經冇呼吸啦，同佢做心肺復甦都救唔撚翻，佢其實要打死只狗幾撚難？咪就係咁大隻喎！屌你老母閪，仲要係呢個雪橇喎、啊好啦，義工隨即報警同埋帶走伴虎條屍。經過獸醫解剖，發現只狗成口都係血，但係死因咧就係勒斃哦，俾人咁樣勒緊死嘅。原來伴虎因為可以出街太興奮，就瀨尿，結果咧就俾阿道行屌你老母，你瀨尿狗，屌你老母閪，就用繩屌你老母閪 P 繩，我唔知咩叫 P 繩啊 ，OK， 勒緊住佢，跟住咧再用吸塵機嗰條管。打開個頭，嗱吸塵機條管咧，我諗佢講係軟泥泥嗰度啦，因為硬嗰嚿就唔係管啊嘛，嚇軟泥泥嗰度其實真係硬嗰都係管，硬嗰個係咯，插落去尖尖嗰個啊嘛 ，OK， 如果軟泥泥嗰個咧，軟泥泥就好難打死嘅，嗰條好撚軟嘅，即係好似啲賓州咁樣，未撚車期咁樣，但硬嗰度咧，屌你老母泥泥，我屌你衰狗，屌啦，喂我都打狗喎，話説話嚇打。屌你老母大狗，我中意養大狗就係因為佢打咯。屌你老母唔撚聽話，乜鳩鳩佢咯？咁梗係唔會打撚死佢啦，亦都唔會打到佢痛苦啦。但係都要去痛壓，譬如打下佢啰柚啊。用手定咩啊？藤條㗎啦，屌你老母喺衣架嗰啲㗎啦，梗係唔會用盡力去就攞個陰力，但係一定要驚。點解咧？好撚大力打呢度，打我台啊，譬如。跟住咧，你打呢度嘅時候，梗係冇力就輕力啦。但係見到佢啪啪聲，佢牛底咁，你搞呢個傻噶，係咪先？咁你知道嗱，你即係佢個心頭，你知道再曳咧，佢就會咁樣大力打噶啦。你唔使真係大力打佢嘅喎，屌你老母閪！喂，你一定要令到啲狗啊，知道邊個係主人嘅。屌你老母閪！所以我唔中意養細狗啊，因為細狗咧真係似啲女仔咁啊。你錫噶嘛，始終係我哋種噶嘛寵物啊嘛，屌你！你始終大狗都可以錫噶，大狗都錫，但係你一定要教咯。喂，屌你老母！你唔教，佢真係咬鳩人噶，
真係你要喝得停佢先得嘅養狗，屌你老味！而家啲人養狗同養細路一樣啊，太撚過重啦。嗯，咁當然啦，你話打撚死佢又唔撚可以嘅。好啦，咁啊，於是乎義工咧就揾資料睇下，哇！呢、這個道行同你啊乜撚嘢人嚟㗎？原來中大嘅助教同埋博士生。知情人話：原來胖虎咧被棄養嘅時候咧好撚瘦，仲有皮膚病。其後咧就終於獲得領養，但因為太撚曳。就被退養嗱，其實呢啲係唔識教嘅，曳就要教，係教到嘅。大家如果上去睇多啲，即係教狗網啊，即係大陸又有啊，香港都有㗎嚇。有啲狗真係好撚曳，佢天生曳啊。有啲可能有細個時候俾人暴力對待過啊，咁又驚人啊。有啲又護食得好緊要，但係通常咧，其實都有啲係天生嘅，但係你係有得教嘅，全部都有得教嘅訓練嘅。好啦，咁於是乎退翻只狗翻嚟咧，呢、這個。在暫托家庭生活了一段時間，都有寄居家庭一樣啊。暫托家庭咧就將阿胖虎教得好好，好乖好順。之後有個男仔想領養佢，但係屋企人唔同意啊。跟住咧有個義工咧就想領養佢啦，點知咧就俾呢一對虐狗嘅情侶咧早一日啫，將佢領養咗。就係、是、咁樣咧，胖虎咧就踏入慘死嘅命運。有義工喺個網上話胖虎真係好乖嘅，有一次咧，佢嘅口水唔小心滴到落義工嘅鞋上面咧，胖虎啊即刻將嘴閉上，真係唔夠膽嚟啦喺度 ，OK 啊，係一隻好細心嘅狗，對佢死好難過咁講。咁於是乎咧，馬俊偉咧喺呢個時候咧，嗱，我覺得咧，馬俊偉除咗真係即係可能中意狗啦，佢可以中意狗嘅嚇、之外咧。你估佢發呢封信嘅時候，嗱，我唔落判斷啦，有冇多少？你要喺安全嘅範圍底下，屌要出後位咧？嗱，各位看官，你得呢個就要你對佢嘅個人判斷啦。即係平時啲心計。係啦，嗱，講真，當然我覺得佢中意狗嘅，我唔否認嘅。正常人都會中意。係啦，但係咧，你話佢有冇咧？啊，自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本人馬俊偉僅代表自己向香港中文大學發此公開貼文，目的係衷心並要嚴正要求香港中文大學嚴肅並盡快跟進及調查關於兩名疑似香港中文大學嘅教職員同埋學生涉嫌喺深圳虐殺一隻名為胖虎嘅雪橇犬一案，並嚴肅要求香港中文大學能盡快向外界作出相關嘅交代，感謝。另本人呼籲。若各位支持胖虎慘遭虐殺一案作出嚴肅跟進，並要求校方及政府部門正式介入此案，請在此貼文下留下你的名字，以示作屌你諗啊，以示作簽名並支持並轉發此貼。屌你諗咁撚累贅嘅，希望藉此得到更多網友支持者行動，而本人也會將相關簽名數據交給香港中文大學及香港警察等相關政府部門。感謝我啊！馬俊偉話：佢會繼續為動物發聲。OK 嘅，為動物發聲啊，非常安全嘅。好，屌十寶蓮子啦，快啲！喂，冇喎又，冇喎，有勢力啊嘛！屌你撲街啦你嚇！好啦嗱，另外啦呢一個咧，因為我要招呼吳志森啊，所以我要快講啦。又到警員結業操嘅時候啦，有一批警員結業咯喎。嗱，今次咧有三個，佢揀咗三個出嚟喺呢個即係同傳媒交代啦，或者遲啲都喺警星嗰度咧，就係訪問佢哋嘅。第一個就係今屆畢業嘅建習督察林欣婷。嗱，林欣婷今年31歲，2015年投身警隊成為警員，駐守過不同部門。佢話喺過去10年間9年啫，曾經5次投考建習督察，10年入邊投曾經5次投考警察督察。嗱，我問你點解？2015年，而家係2024年，10年入邊啦，佢話10年啦，5次投考督察，咁點解唔一開始投考督察？我同你講，係因為佢發覺入到去，見到啲督察咁撚奔走，於是乎覺得屌我都得啦，所以先會有不斷投考督察呢一個諗法。OK， 好啦，佢話過程之中曾經經歷咗好多次失意、挫折同埋迷茫，但係覺得只要夠決心。不斷努力底下，今年終於可以實現夢想啦，就成為呢個見習督察。即係第6次先得。係啊，佢話回想嗱，其實好多時咧，警察升督察係難揾過你直接考督察嘅。OK，
即係等於你魚唔過塘唔大嘅道理一樣啫嘛。嗱，阿林欣婷佢叫咪王啊，咪王回想過去當初投身警隊嘅決定，哇，實有呢啲嘅喎。源於曾蔭職請教父母嘅啟發，佢回憶喺15歲嗰年，有一次同阿媽行商場，一個女人高呼俾人偷拍裙底，阿媽二話不說上前協助追截，最終成功將疑犯制服。阿媽咪有班警，阿媽咪嘅行為啊，咁佢呢度冇講啦，令到阿咪王咧覺得永不磨滅嘅記憶，決下定決心長大後要成為警察服務社會。佢今年31歲，九年前22歲。OK， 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哇榮獲涉富杯銀笛同埋學業成績優異證書嘅學員鄧偉傑，佢今年26歲，大學畢業之後，原來佢成為一個中學老師。咁點解轉跑道啊？佢話佢自幼有一個警察夢。咁屌你老母，你自幼有警察夢，點解嚟做考差佬咧？點解要老做老師咧？子弟啊，係咯。阿傑話：雖然做老師可以作育英才，貢獻社會，但係覺得自己影響力十分有效。實有限，例如教師雖然可以透過課文向學生灌輸品德同埋人生哲理，但學生往往需要隨住自己人生閲歷嘅增長先能夠有所領悟。相反啊，差人嘅工作能夠即時幫助市民同埋阻止罪案發生，個成果更加直接同埋有意義。佢話能夠從市民口中講一句多謝咧，對我嚟講咧就更有冇咗金銅成功感。你真係多諗住，其實就係教書。你老實講。根本係冇得教，睇到啦，已經環境。反而當差，喂呢兩個職員，如果嗱而家你又問我，你教書定當差咧？你話如果講意義咧，我一定係講教書嘅喎。十年樹木，百年樹人。就算喺而家呢個環境底下，甚至乎可能會俾人投訴，甚至乎會干犯官非都好，你都一定係可以做一啲嘢，係幫到啲學生。喂，如果講意義，而家你嘅意義就反而你話因為要好耐，你咁我呢個講唔通嘅邏輯，都未見到成果，因為學生要好長嘅人生閲歷先嗱能夠領悟。喂，你錯啦，其實咧，你做老師嘅做長輩嘅點樣對待學生，或者你隨口一句，你分鐘係影響佢一生嘅。佢你冇理由唔知嘅，只不過我覺得好簡單啫。喺香港，如果你問我，如果講功利啲，而家計當差喎。教書啦，係嘛？講咁撚多做乜撚嘢啫 ？OK， 好啦。另外有一個咧，舊年夏天喺廣州暨南大學醫療學科畢業嘅女學員，咦？有醫生護士唔到，26歲嘅周秀麗，屌你個新秀麗添，我以為周秀麗，又唔係周秀娜，又唔係周秀蘭。OK， 佢話畢業後對未來職業路向感到迷茫，屌暨南大學醫療學科，咁你感到咩迷茫？一定向醫療學科學系路發展㗎啦，啊！偶然得知有香港警察內地大學招募快線的活動，當其時他對警務工作是充滿著好奇和興趣，於是乎就報名參加了這個招募講座啦。對警隊有更深入的了解，這個我相信他是在他本身都很特別的，一個當然香港女仔去回大陸讀書而已，他心中更加燃起對警務工作的熱情和向往，最終下定決心投考警隊，他都26歲了。通過在警察學校充滿艱苦和挑戰的訓練之後呢，Hollis 即是周秀娜，周秀麗就說她現在更加自信，很有慶幸當初選了警察作為我終身職業。你現在剛剛畢業，你竟然說一句你剛剛是警察學院畢業，你26歲，你竟然說出一句很慶幸當初選擇，喂，你剛剛選擇而已，你都未去理身，你都不知道你會做成怎樣，你又何來終身職業啊，即係你又何來知道呢個係你嘅終身職業咧？係嘛？對於近年警民關係緊張咧，三名畢業學員而有同聲話：隨住時間嘅過去，只要自己做好本分為社會服務，相信市民係可以睇到警察工作嘅專業。以往嘅誤解就自然會迎刃而解。嗱，你哋踏踏實實按住警章個細章，可謂社會服務咧，咁可能有啲市民會睇到你哋嘅誠意嘅，同埋嘅專業嘅。但是以往那些是不是誤解呢？還有是不是就可以因為你現在的表現好了就可以迎刃而解呢？老喂，那你日後你就明白那種痛苦了。 OK， 我們看看這三個呢，這個咪王呢，咪王啊，他的樣子有9分像我表弟，是啊，9分啊，9分啊，
都係有啲即係。第二面身。啊！真係唔好，真係唔喺我眼中就唔係好 smart 啦。喂喂，下一張呢、這個阿傑咧，即係教書嗰、那個。呢個似阿林子善。係咯，我係咁講。係啦，屌你老母閪啊！屌你老味咁撚似林子善嘅點解嚇？好，最後阿周秀麗。哇！秀麗喎、啊、真係。屌你老母！即係佢啲髮型加眼鏡啊！喂，秀麗秀麗。嗱嗱，老實講。閃港姐。嗱，老實講，係咪靚咧？唔靚。係咪肉酸咧？唔肉酸，但係咁即係。真係好緊要咯，髮型同眼鏡。係咯，屌你老母閪！髮型啦，眼鏡。喂，但係呢一排咧，成日有啲啊、我哋有啲，我喺啲社交媒體度見到啲人啊，影嗰啲咩師姐啊、啲師兄咧，即係查證啊，都撚招職喎。喂，真係唔撚對路喎、啊、咁樣。喂，查你咪查咯，係嘛？專業噶嘛，你哋唔忍得氣啊，唔好諗做咯，啱唔啱啊？好啦，翻嚟，我哋睇張相先。嗱，呢今日我網友 set 阿賓州長個相 ，set 個圖咁嚟提俾我。嗱。就呢、是、個啦，2024/09/14即係啊早兩日啦。流言侵粉點解咁似五毛？嗯，狂熱侵粉點解咁似邪教信徒？得罪侵粉點解會冇好下場？佢係得罪嗱呢、這個咧，我就唔係好想評佢啦。大家說服唔到大家嘅，你係唔知點解嘅。其實你到而家你能唔能夠真係嗱？我哋嗰啲好多解釋話，佢哋受嗰啲媒體影響，但係有腦啊嘛。嗯、所有人有腦啊嘛、嗯、你明唔明白點解嗰班左派嗱呢啲我唔覺得有咩正式利益啊？點解佢哋會咁撚真阿 Trump 話咁撚抱呢個民主黨啊？嗯、你有冇諗過？真係諗唔到嘅喎，咪撞邪撞邪啊？係嘛？喂，仲有喎、啊、嚇、啊，即係而家譬如美國民主黨咁樣，喂，已經係去到我唔會用共產黨形容啦，即係一個係你諗下啲手段嗱、啊，法律手段啊，即係偽造新聞啊。要管理好多人啊！立例唔准呢樣嗰樣啊！立逼你哋要打疫苗啊！呢樣嗰樣啊！喂，呢啲咪係全部咪？只不過因為有個民主選舉，你就覺得佢有人民授權嗱、啊。如果個選舉公正就係、是，選舉都仲要舞弊埋喎。就算你唔信個制度嘅破壞，選舉被舞弊，你就睇佢嘅政績，你就睇佢點樣處理啲非法移民問題。你咪做嘢啊！你咪已經好撚奇怪，咪係冇得飯點啊！我真係唔明啊！我真係唔明呢班人啊！但我唔係講呢啲，等我翻返嚟先，我入去聽啦。係嗱，佢一段係咁樣講嘅：香港人依家開始對問題視而不見，不上吃喝玩樂，連買餸都買埋翻香港，跟住翻工到星期五放工又不上，因為平靚正新奇好玩，吸引力大。香港人唔會理大陸發生咩事㗎，淨係知道平靚正㗎咋。大陸限制好多，但佢哋記者都好勇敢。香港人呢，眯埋自己隻眼，淨係睇到眼前歡樂就得㗎啦。好多人都係咁，好多人不上。香港人冷漠，先令到香港媒體冷漠。嗱，呢一個我真係完全唔同。佢如果香港人關心香港記者，香港媒體就唔會咁冷漠對待啦。係咩？大陸人對於記者，佢哋係好珍惜嘅。煤油車裝食油引起咁大反響，我睇翻 Facebook， 佢哋根本唔關心恐嚇呢單嘢，即係講緊而家啲記者被恐嚇啊！咩、嗯、人都有，好多仲係黃，都唔關心，冇乜興趣。香港好可悲，呢班人好可悲，而 even 可恨，直情可恨添。嗱，阿森哥，可憐人當然有可恨之處啦。但係我真係冇嘢講啊！你移民咗去英國嗱冇問題啊，呢個完全都冇問題。然後喺度指責留喺香港人嘅人唔理嘢，你想佢哋點理嘢咧？係咪要上街咧？而家要出嚟，要為呢幾十個記者呼冤？你想點啊？好啦，然後就言下之意咧。你哋係衰過大陸人，而家嘅嘢你哋得到呢樣嘢咧，係你哋 deserve， 即係你哋應有嘅。嗱，成篇文章咁。老實講，香港人唔理嘢、唔理事，呢個係我唔好話用物理、用心理發展嘅必然。你去到而家咁嘅階段，點解你走咧？因為呢個你哋，我可能好多人認為呢個係專制政府。喂，
我哋唔係斯德哥爾摩哥爾摩症候群，特別我啤你，我阿林康正啦，我哋又喺度講。咁但係你期待係點樣？然後你去指責佢哋，喂，仲好顧住入去玩，入去食。嗱，我都唔中意人哋翻去飲，翻去食噶。但我明白點解啲人翻去飲，翻去食嘅喎，因為喺極權底下，喂，老實講，每一個人都要做啲嘢，嗱，未必係你中意嘅嘢，去氹自己開心。然後佢先可以生存到啊！我唔係講生活啊，生存到落去喺呢個地方，咁你可以走啊嘛？喂，我就知啦，我成日話屌你老味有能力，點解唔走？各有各嘅原因。屌你而家喺出邊，你當然大撚聲啦。但係我所見到嘅好多人喺出邊，喺境外啊，有冇我啤你講嘢咁大聲？我都好撚質疑啦。點解啊？喂，香港屋企人咯。喂，我都要翻嚟香港噶嘛。我你翻嚟香港，你香港屋企人喺外邊選擇比較審慎啲講嘢，喂，我都覺得冇問題。然後你去怪我哋而家，即係講真，喂，喺度掙扎求存嘅人，你想我哋點理咧？我哋可以點理咧？除個老實講，譬如我哋有支麥嘅，我哋喂話俾人聽，話搞兩錯咁樣都得啊。亦都有記者，唔係冇俾記者去跟嘅。你唔好將個因果倒轉啊！老實講，有幾多媒體好大力咁樣去報導呢單新聞啊？阿靜，你又睇新聞？或者有幾多啲媒體啲老細俾你條報導？唔係，有都好撚細段。嗯。啊，咁你想你好啦，主流媒體 TVB 我冇睇啦，撈又我冇睇啦。TVB 更冇講。有冇講啊？撈同有線都唔知有冇講。而電視嘅影響力又去到而家咁，或者講都好細段。話而電視嘅影響力又去到而家咁，你想我哋點啊？喂，有陣時咧，阿森哥，人都真係要為自己嚇。屌你老味，你喺度，你唔撚屌鳩佢，你屌鳩香港人抵撚死啊！休息陣。